好，大家好，我係 JoJo。今日我少緊張啊，因為今日我係會教大家點樣用講故事嘅方式去幫小朋友做壓力管理同埋時間管理。咁我點解緊張咧？係因為在座咧，你數下有1位、2位、3位、4位、5位、6位、7位都係男士，係啦，暫時係啦，有2位女士，你哋一定要幫我多少少啊，係啦，因為咧。講故事真係咧，唔知點解好似係媽媽啊、女士啊呢啲角色係叻啲嘅。嗱，咁多位男士唔緊要，話將勤補拙，係啦，我哋一齊努力，好唔好？咁啊，我哋今日咧就會講故事，其實就係圍繞住生涯規劃嘅角度去出發，就講一啲生涯嘅故事，係啦。咁我哋研究就話咧，其實生涯嘅故事咧，唔係淨係幫佢哋將來用呢啲知道自己讀咩學校啊，揾咩工啊，其實對於佢哋管理自己嘅壓力咧，同埋對於時間嘅觀念都會有一啲改善嘅。所以我哋今日就結合呢3樣嘢一齊，睇下點樣可以咧，好好咁樣用一個輕鬆幽默嘅時間去，其實幫小朋友處理一啲佢喺人生裏邊好重要嘅一啲課題，係啦。咁我少少介紹下我自己，咁我係JoJo 啦，咁就唔好叫我姑娘啦，係啦，輕鬆啲叫JoJo。咁我係一個輔導心理學家啦，咁我就而家就開咗我自己嘅機構嘅。咁但係咧，我哋就會做好多唔同嘅嘢啊！我哋上次都有幫大家做埋啲義工嘅訓練，咁仲有啲社區嘅講座啊，一啲擺下攤位啊，做啲嘢咁垃圾嘅，係咪有呢種感覺啊？係啦，究竟心理學家係做乜嘢㗎？心理學家做嘅嘢咧，真係好多唔同嘅範疇，但係我哋得一個目標嘅啫，就係我哋無論喺任何場合接觸到嘅人咧，我哋都希望佢可以幸福啲，係啦。我哋都可以咧，希望佢可以生活得踏實啲。其實嗰個踏實感咧，就係嚟自於佢裏邊自己覺唔覺得佢生活係有方向嘅，係啦。所以我哋就會用呢一個方法咧，其實去唔同年紀嘅人咧，我哋就會試下調教一下嗰個講嘢嘅方法，但係做嘅嗰個內容、嗰個方向啊、嗰個手法啊，其實都係同一樣嘅理論同埋邏輯嚟嘅咁咯。咁我哋今日嘅目標啦，就係喺 poster 引大家嚟嗰3個 point。咁係咩咧？第一就係我哋會介紹一啲平時點樣同小朋友探索生涯嘅活動啦，係用一啲輕鬆嘅手法讓小朋友認識自己。係啦，最重要嘅係佢生活要有方向啊嘛，咁即係要有一啲自己嘅目標啦。我想喺度先，好啊，暫停問一問啊，你覺得你估啊嚇，我個目標同你個目標一唔一樣㗎？唔一樣，係啦，所以目標呢樣嘢係好係自己嘅，係好個人化嘅。所以我哋點樣陪小朋友揾佢嘅目標咧？跟住第二就係我哋點樣咧，學業、職業呢一啲都係小朋友一聽到就會揞埋隻耳仔嘅，係咪啊？哎呀，好大壓力啊，唔想聽啊！但係點樣可以即係用故事，即係用一個幽默啲、輕鬆啲嘅方法陪佢哋講呢啲話題咧？咁我哋今日就會試下去做嘅，係啦。其中一個重點就係以自己為中心 ，OK， 唔係以人哋為中心，唔係以阿爸阿媽未完成嘅夢想為中心，係啦，係要以自己為中心。最後啦。我哋搞完上面嗰大爛餐嘅嘢之後咧，我哋就希望小朋友整體嗰個自助能力會提高。呢個自助就唔係食自助餐嗰個自助，係啦。呢個自助都係自己幫自己嗰個自助。咁佢自己幫自己嘅能力提高咗之後咧，壓力就可以係動力，係啦。時間嘅觀念都會改咗之後咧，咁佢拖延嘅情況都會減少。你見唔見到我咧？呢邊有一個咁樣嘅箭章係由底向上嘅。因為呢個係咩咧？點解係咁樣咧？就係哎呀，我寫完3個目標之後，我發現我調轉咗嚟寫，係啦。我哋應該咧會一開始了解一下壓力，其實係一樣點樣嘅嘢嚟先。我哋有一啲概念性嘅嘢有咗之後咧，我哋再去體驗。然後睇完點樣將自己放喺學業同職業呢個故事入邊之後咧，我哋再慢慢睇下點樣設定一啲目標，係啦。所以雖然佢係向上向落咁寫，但係我哋做嘅時候要調翻轉啦。咁我首先問一個問題先，都認識下大家。你覺得壓力係咩咧？壓力係
促進 ，OK， 促進係咩意思咧？你點稱呼啊？我姓唐嘅。唐生，壓力係促進係咩意思咧？即係誘發佢自己即係一個激動向前進。激動向前進，好似一個摩打咁樣樣啊！當然呢個壓力就唔可以太大啦。哦，我識啲嘢嘅喎，係啦，即係壓力又要有啲有，但係又唔可以太大，係咪啊？仲有咧，壓力係咩啊？你係 Morris， 壓力係咩啊？OK， 好好喎，咁未去到咁努力先，係啦，係有啲唔確定同埋困難嘅時候就會出現嘅一個壓力啦。OK， 壓力係咩啊？覺得自己能力可能會破嘅，即係前面會有，即係呢個佢嘅能力，即係佢覺得自己去唔到嗰個能力，去唔到佢需要嘅能力係咪啊？都想做到嗰樣嘢，但係又好想做嗰樣嘢喎，咁佢就會有個壓力喺度啦。Peter， 我哋都有個 Peter 喺度，係啊。壓力係咩啊？壓力對正常人嚟講都係一份動力咯。哦，對正常人嚟講，點解咁講咧？係啊，因為壓力梗係面對一啲問題或者困難。咁為咗解決呢啲困難嘅時候，就需要嘅行動。咁變咗動力咯。係，你話對正常人嚟講係動力喎。咁對唔正常嘅人咧？對唔正常嘅人嚟講，個效果或者後果可能會好大嘅，因人而異嘅啫。因為呢個問題本身好大嘅，其實。係本身呢個問題係好大，所以你嘗試分做正常人同埋唔正常嘅人。係啊。咁我問你，我想問下喎，我哋即係我好直接嘅，你唔好有覺得唔好嘅感覺，我哋純粹技術性分析嘅啫。咁你覺得你幫緊去補習嗰班小朋友係正常人定係唔正常人咧？有啲係 ADHD 嘅，有啲係 dyslexia 嘅。有啲係 ADHD， 有啲係 dyslexia。係啊。咁我哋袋住呢一個問題先，因為呢一個咧，我覺得我自己都問咗我自己好多年呢一個問題。究竟我點樣去陪伴呢班小朋友？但係首先，我點樣去看待呢一班小朋友咧？係啦，我應唔應該用正常唔正常咧？有冇一啲更好或者係更恰當嘅一啲方法咧？係啦，我哋一陣間袋住呢個問題，你慢慢話知你揾唔揾到答案，好唔好啊？咁我哋就會有呢一個壓力，又有動力啦，又有對不確定性啦，又有對自己想做嘅嘢，但係做唔成功啦，未做到啦，未有嗰個能力啦。好，我想問下壓力係一個諗法定係一個感覺啊？壓力本身係源自一個要求，因為你冇要求就唔會有壓力。而家基於呢個要求個處理人，佢可能覺得佢嘅能力未到呢個，或者唔清晰到唔到呢個要求，而產生一個叫壓力嘅。因為如果你叫我做嗰件事，意思作嘅嘢，我冇壓力㗎。你叫我做嗰件事，我未做過，或者我覺得難，我就會緊張咗。我覺得係壓力源自一個要求。源自一個要求咯。如果我冇要求嘅，你點會覺得有壓力啫？我覺得我純粹覺得係。即係你要達到個目標，我做你出嚟做嘢，我有壓力，因為我確實知我達到呢個目標啊嘛。如果冇目標，冇呢個業績啊，使鬼有壓力咩？瞓覺算啦，係咪啊？咁我覺得係壓力，係一個要求咯。即係冇要求我點樣？係嗰個要求咧，有陣時可能係自己俾自己，又或者係人哋俾我哋自己，係咪啊？即係所以個壓力係個感受壓力，你講個感受壓力係源自產生內部自己，完全係自己感受啊！我感受唔到你嘅壓力點啊？你都感受我壓力，因為我對嗰件事嘅能力嘅要求，我達到嗰個要求標準，你要求標準出咗嚟啦，你大家要睇到我80分，大家睇到80分，我就睇到個標準。但係你睇到80分，因為你嘅能力80分，我嘅能力80分唔同咯。係啊，所以我就會感到好大壓力。非常之好。我覺得係。俾啲掌聲大家好唔好啊？嗱，你哋要開金口咯喎，練習一陣間頭先有啲未講到嘢，一陣間我會督住你哋，應住你哋。
我哋睇下理論點樣講好唔好啊？都研究下頭先我哋講嗰啲，即係理論唔一定係啱㗎嚇，因為理論係好多年前嘅。你睇下呢個1994年啊，咁佢就講咧話，其實壓力係透過人同埋環境嘅互動產生嘅一啲經驗嚟嘅，因為過度或者唔足夠嘅刺激而導致有一啲生理嘅困擾。首先就係有冇一啲嘢係發生緊喺你生活先。太刺激又有壓力，太悶都有壓力嘅，係咪啊？咁所以我哋就首先要去區分下，究竟係佢有一啲事發生啦，定係佢太無聊咧？而係有另一啲睇法嘅，就係話咧，如果係有太刺激嘅話咧，就係有陣時呢啲負擔過咗火啊！啱啱有講嗰個要求過咗火啦，超出咗佢嘅資源，超出咗佢嘅能力範圍，而危害到佢自己嘅福祉。個福祉係無論係身體嘅福祉，或者係心理嘅福祉，係啦。然後另外一個就係嗰個需求超過咗佢可以調動嘅資源啊。所以頭先講得好好啊，就係有一個要求存在緊喺呢個世界嗰度，佢係要做嘅，但係佢做唔做得嚟啊？暫時未做得嚟，所以呢個就有一種感覺，係一個感覺或者係一個狀況，就係有壓力緊啊！俾大家估下，即係咩意思咧？估得好好喎，但係10個煲留意到啊，呢度少咗一個蓋，係啦。所以咧有壓力嘅時候，通常就係你好緊張啊，點樣去冚嗰啲蓋好咧？冚極都唔夠，係啊，壓力就係一種好唔夠嘅感覺，好未做到嘅一個感覺嚟。所以咧，研究咧亦都講話，其實有12種壓力嘅來源嘅。咁你發覺咧有好多認知性、知覺性、代謝性啊、內分泌性、免疫力啊，有好多壓力原來都係同身體嗰個狀況出現咗變化有關係嘅，係啦，即係例如我哋女仔咁樣樣啦，每個月都有幾日好大壓力嘅，係啦，其實都係一啲關於荷爾蒙嘅調整啦，又或者係咧有陣時有啲人咧佢有開始有啲唔舒服，或者係一啲長期病開始。但係一開始嘅時候佢唔察覺咧，咁佢其實嗰啲身體裏邊嘅變化都會令到佢有壓力啦。咁但係我哋今日會重點講3樣嘅，就係情緒嘅壓力，係啦，可能係一啲事情令到一啲人情緒出現咗變化。呢啲事情咧，可能係一啲創傷啦，可能係一啲關於人際關係啦，可能係關於一啲職場嘅壓力啦咁樣樣。咁在座都係同小朋友補習啊嘛，咁小朋友咧呢個關於情緒嘅壓力都係好常見嘅，係啦，佢哋你唔好覺得啊，咁人仔細有咩創傷啊，好多創傷㗎，係啊，同大家講一個小故事就係咧，我曾經喺小學度同一個小朋友補習啦，唔係補習師，我講錯咗，輔導啦咁咧我就帶呢個小朋友，因為嗰間小學資源好好㗎，有個迷你公園咁樣。咁我哋嗰日就去個公園嗰度咧，睇住風景咁去做輔導。咁淨係行出個輔導房咧，咁佢行得快過我咧，我都唔會捉佢嘅，去跑我都由佢嘅，因為我覺得輔導係要自由啲嘅嗰個空間。佢跑咗出去幾步之後咧，佢衝翻嚟，塊面咧紫色㗎，係佢好驚。跟住我就問咩事啊？訓導老師喺前面啊，跟住我話嚇，訓導老師咁驚啊你？原來佢曾經俾訓導老師當眾學過佢啊，所以呢個係你見到佢個反應，佢唔係你嘅喎，嗰個創傷嘅存在。所以啲小朋友咧，佢哋其實你唔係因為件事有幾大幾細，而係嗰一個驚嘅感覺好衝擊，係啦，所以佢哋都會有呢啲情緒嘅壓力啦。第二就係有一啲咧認知嘅壓力啦，我寫咗喺度，唔記得畫翻個字腳上去。就係佢哋因為某一啲事令到佢哋有一啲比較負面嘅諗法啊。我哋大人都有嘅，就係我哋俗稱嘅鑽牛角尖啊，係啦。你諗嘅都諗唔通，諗嘅都諗啲負面嘅嘢咧，覺得自己係全世界最慘，覺得自己係冇人幫。嗱，我哋唔係話呢啲人咁樣諗嘢㗎，咁樣咁負面唔啱，唔係㗎。因為佢就係有個壓力啊嘛，係啦，只係我哋明白咧，佢就落咗呢一個咁樣嘅，
惡性循環裏邊行出嚟啦。跟住咧，最後一樣就係同我哋生涯規劃都係最貼近嘅，就係冇目標啊，係啦。我淨係你叫我翻學，我都唔知為乜，係咪啊？點解日日都要6點鐘起身翻學啫？好攰喎，係啦。我自己都會問我自己嘅，日日都要9點鐘起身翻工，我為乜嘢啊？係啦。咁所以咧，你係絕望啊，定係無法安住於當下，覺得人生冇咗啲目標，咁你自然就冇同理心㗎啦，係啦。咁啊，所有嘢都好似有一種因為壓力而shut down嘅感覺，咁我而家咧嗱，呢個睇咩嘢一張相啊？咁可能你哋翻去就睇下小朋友通常有邊啲事係啦，咁你哋就可以對症下藥啦。我成日覺得咧，我哋教呢啲心理學理論咧，好似一個地圖咁樣啊，係啦，就係每幫小朋友去解決一啲問題咧，你都唔知從何去拆起，係咪啊？個問題咁大，所以咧有少少理論係好事，就係幫我哋起碼知道哦，可以咁樣分，睇下邊一種先咁樣。好啦，我哋第一個活動就嚟啦 ，Peter， 我哋嘅卡牌係啦。咁咧，我就而家想同大家諗下一樣嘢喎，係啦，嗱，記唔記得頭先有壓力嘅時刻，真係好似10個煲9個蓋咁樣。我想大家咧回憶下你哋曾經有過嘅10個煲9個蓋嘅時刻，係啦，擺晒喺下面。唔係太嘅，擺晒喺度，成張頭，跟住喺啲頭啊，跟上，係啦。好，嗱，大家移師玉步啦，可唔可以一齊過嚟呢一張台？我俾幾分鐘大家去諗下咧，究竟你覺得好有壓力，或者我可唔可以講係你拖咗好耐都未做嘅一樣嘢，係啦，或者嗰個要求你想做好耐但係都未成功嘅嗰一件事，你覺得係乜嘢咧？你可以用一個符號嚟代表啊嚇，每人攞一張嘅。你諗定台詞一陣間點樣解釋俾我聽啊？一樣人哋好有壓力嘅事，係啦，或者你想做嘅都做唔到嘅事，或者你拖咗好耐都未做完嘅一件事。一張㗎咋，一張先。我哋咁多搞唔掂啊！我哋由少嘅目標做起啊嚇。好多問題咧，我哋覺得啲問題係一次過解決晒㗎。嗱，唔好咁樣虐待自己，我成日都話少咁樣拆。解咗啦，係咪啊？小心台會喐。好啦。Morris 都係比較認真嘅人嚟嘅，睇得出。好啦，而家咧嗱，開金口咯喎！我想你哋兩個各自去分享下點解呢一張卡係會俾到你一種10個煲9個蓋嘅感覺，係啦。然後咧，究竟呢樣係咩事咧？同埋你望住佢哋嘅心情係乜嘢？呢度兩個，咁你哋3個好冇啊？你哋知道男子組3個，我哋單咗丁嘅。具體啲喎，嗰件事要某一件事。咁就即係目標係就係我哋會試咁呢個因為個係收錢翻過嚟咁咧，其實我即係做，但係咧嗰個壓力係咩咧？就係我遲先嘅，因為呢個係咧
我成日會諗起呢個觀點咧，即係我揾到半年先揾到。跟住每日就係但係有回應。原來嗰種咧真係有負面嘅記憶㗎，即係我同埋嗰個感覺，成日都好唔想去走入嗰個 loop 裏邊。咁呢個就係好似做嘢時候，即係呢個係工作。呢個咧，我嘅意思就係話咧，做得做嘢有時講一種明白。因為咧，我咁多年嚟，我覺得咧，13年咧，好早就成熟，好識反應，所以佢嘅成就佢好早就可以。有啲好即係白，天生冇辦法㗎。咁但係咧喺內明白到最緊要第一樣嘢，我覺得自己突然間發現到，或者找住啲生活嘅細節，明瞭咗一啲秘訣，或者人嘅經驗。同埋仲有一樣嘢咧，有人指點，有一個好好嘅人指點，都好重要。即係我自己又經歷過，我亦都有聽過好多經歷。嗰啲經歷就話，我今日咧，我點解會咁好啊？係啦，不嬲對嗰樣個心情佢唔中意嘅，點知有一個明真個先生，令到佢有興趣，教得佢好，於是佢去嗰方面發展，佢有少少成就。我自己都經過呢個可遇不可求，即係都係嗱呢個壓力線就係話有即係自己聽時你衝唔出嗰個範疇，即係話點解我有啲嘢係唔夠人叻咧？點解唔得咧？咁啊直到年紀大咗，可能我即係試玩真係啦，跟啲白啦，都會諗住可能自覺或者係有人要做。指點你，有心指點你，呢個好重要。可以啦。好亂啊！係啊！都你嗰啲皺眉頭，你又皺眉頭，多謝你留住先啊！一陣間我哋等我哋有我有呢個時間，可以見到聲嘅，即係我用自己咁樣去見聲嘅，我哋溝通嘅，非常好。所以我你一揀一張牌係代表你最近覺得好有壓力嘅事情。係啊。好啦，嗱，係咪一陣開就唔完啊？我可以俾3句你哋，係咪？我都要交功課啊，所以咧，我哋翻嚟先。好啦。
我訪問下好唔好啊？喂，你天啊，你揀咗一張咩卡代表你嘅壓力啊？係好似出彩虹咁啊！你係點咩壓力咧？彩虹咁開心，點解有壓力咧？其實咧，我唔算話好有壓力嘅，不過你話即係有一啲嘢好想做，但係成日都未做到，嗰個狀況多啲，但係就唔係話真係好大壓力。係咩嚟咧？嗰樣嘢咧，其實咧啱先同佢分享咧，就係我自己希望每一日咧，其實早上有一段短嘅時間咧係安靜嘅。甚至乎咧，即係走出去室內，即係走出室外嚇，咁可以喺大自然當中咧，即係淨化自己，即係可能有半個鐘啊、15分鐘啊，咁我覺得咁樣係好理想嘅一天嘅開始嚇，同埋即係令到自己無論做啲咩咧，都更加有嗰個即係充翻嗰個力量翻嚟咯。咁但係咧，而家都仲未做到喎。你諗咗幾耐啊？諗咗幾個月咯。好幾個月啊！我咁你好短時間啫。係啊，我已經諗咗好耐㗎啦。我成日睇嗰啲人咧，要一個 good morning 咧，就係要早少少起身，calm down 自己係咪啊？所以都係同大自然接觸下，淨化下自己。但係咧，通常咁美好嘅計劃咧，諗咗好耐，但係硬係實行唔到啊，係咪啊？你知要點做？但係你硬係未做到，係啦，好多謝Valentina。Natalie 你咧，你嗰隻手指公喎，又係咩事情咧？我嘅手指公係代表住，即係我要想考一個 IELTS 嘅試咧，咁我想考個科咧係比較高嘅，咁就覺得自己目前達唔到咁樣，因為可能自己太多嘢做。咁咪覺得好似仲未做到呢件事，就覺得好大壓力咁樣拖住拖住。OK， 即係做到好呢一個位咧，仲未得到嘅呢一張牌，好大壓力嘅。OK， 啱啱新嚟新豬肉啦，你嗰個咧？我一睇呢個圖就覺得好似個齒輪咁樣啦。咁我都覺得唔係話好大壓力，但係冇缺乏一個動力咯。唔係好大壓力就缺乏動力。我覺得自己有啲拖延症嘅，咁其中一樣嘢就係執屋啦。舉手，朋友舉手。咁就第二樣嘢咧，我就想其實今年2022年咧係多啲做運動嘅。咁而家都暫時，即係我想去 regular 即係每一個禮拜，真係做6次踩單車啊，真係起碼有半日咁樣做運動，咁暫時都未實到，即係有做過，但係就唔係做到即係個 regular。係未去到你想要嘅要求，係咪啊？聽下男仔啊，你嗰張壓力係咩啊？我揀呢個垃圾桶啦。係。啱啱大家所講，即係自己執屋啦，我諗。因為我本身就比較多書嘅，咁就已經去到係俾阿媽熬嘅階段。咁雖然我個人覺得唔係好多啦，即係純粹係書架擺喺度，擺隔離。咁所以就要諗方法咯。OK， 我哋女士就執衫，男士就執樹，係啊，你唔想執樹 ，OK， 嗱，你哋揸住呢張牌，你有冇留意咧？你哋個狀態咧就係咁樣啦。你哋望住張牌，你有冇呢個疲勞啊、焦慮啊、頭暈啊、頭痛啊、心律不整啊、高血壓、集中唔到啊、睡眠障礙啊？可能未去到咁嚴重係咪啊？但係都有少少啦，已經啊 ，OK， 證明呢一個真係好困擾緊你嘅一件事。雖然你係笑住咁講，雖然你係輕鬆咁講，但係嗰個壓力係好實在嘅，係啦，佢就好似一嚿揞住喺你個心口嘅一個代辦事項，一嚿嘢塞住咗你。咁咧，我哋話點解會有咧？呢個就係理論講啊。你嘅點解會有壓力咧？就係同你嗰件事嘅挑戰性同埋你能唔能夠做到咧個比例失衡咗啊！當你嗰個事咧係越嚟越，你嗰個挑戰性越高，但係其實如果你個能力跟住高咧，你係喺呢條線嗰度咧，你係冇問題㗎。
但係個問題就係你個挑戰性越高，你個能力 keep 住喺呢一個位咧，你就有焦慮啦。係啦，但係另一啲人咧就話其實係好似冇乜推動力，冇乜動力，就係其實你而家可能唔夠挑戰性啊，但係你個能力幾高喎，所以你就悶啦，係啦。你諗下你嗰張牌有冇代入係一係呢個三角形，一係呢個三角形？執衫一直都執唔到，喺邊一格咧？你覺得？上面呢一個係咪啊？你話從何執起啊嘛，冇方向啊嘛，所有嘅嘢都，咁可能喺呢一度啦。跟住有陣時可能你有個齒輪，但係唔喐嗰個咧，可能你喺呢一度啦。你嘅生活唔夠衝擊，咁我就問下啦，如果你已經經歷緊呢一個狀態，但係，喂，你快啲啦！你點解唔識得管理你嘅時間啫？即係我哋好叻嘅，同啲小朋友講，你寫個時間表俾自己，跟住一步步做咪得咯。係啦，咁簡單嘅嘢，催咗你3個月咯喎，你都仲未執到一啲書，你成日都冚埋個衣櫃，扮睇唔到啲衫。係啦，咁容易，係啦，係我2日都執好晒啦。呢班人仔頭暈嘅嗰個，聽到呢啲説話，頂唔頂得順㗎？所以咧，我哋都要有啲同理心啊，係咪？成日都話同理心係咩？同理心就係佢咁嘅狀態，你會唔會就咁言語咁樣俾啲要求？其實呢啲要求就係好似將你得一張牌，我塞多幾張牌俾你，係咪啊？將你本身已經有解決唔到嘅壓力，你再加多幾錢重俾佢。所以咧，我哋面對住一樣咁樣嘅壓力，就算係小朋友又好，你自己都好。第一嘅合埋個口先，個世界安靜啲先，然後你再慢慢去處理你眼前要處理嘅嘢。咁我哋咧，我想大家諗一諗喎。嗱，你而家呢一個牌啊嚇，我哋唔解決事情㗎嚇，我淨係解決我嗰個心情先。你會想做一樣點樣嘅嘢，等自己暫時放鬆啲啊？你望住張牌先，你唔望住佢咧，你就揾唔到個答案嘅。我淨係要呢一刻暫時放鬆啲，係點啊？去飲杯咖啡先，你中意飲 Pacific 定係 Starbucks 㗎？齋啡啊，好。你咧？你望住呢一個，你會暫時做啲咩幫自己安頓下先啊？你係中意運動同散步嘅？哦 ，OK。去做散步，望住周遭啲人環境。望住周遭啲人同埋環境 ，OK。哦，咁你咧？當天望地。當天望地係咩意思咧？即係都係想去室外睇下。但係你嗰個就係你做唔到嘅嘢喎。咁嗰個做唔到係，我想 regular 每朝去做唔到啫。但其實我隨時都可以做到呢樣嘢㗎嘛。哦，好好啊！即係嗰個大嘅要求先放低啦，揾一啲細嘅嘢做住先。我哋呢一個心理學講係咩咧？其實我哋做一啲細嘅嘢，俾自己有啲成就感先。但係嗰件事拆咗咁耐，幾個月都未拆得掂咧，可能喺呢一刻你未喺一個好嘅狀態去做。所以咧，我哋先做散步啊。其實你能夠安排自己去散步咧，你都係做咗啲嘢嘅，你都係 do something 嘅，係咪？所以我哋先揾一啲嘢安頓下我哋嘅心情。有個講法㗎，叫做咩咧？先處理心情，再處理事情，就係咁樣啦。OK， 嗱，而家呢張牌咧，一陣間會再用嘅，你先將佢擺埋一邊先，你好好咁用你嘅儀式感咧，安頓下佢先，係啦，擺開佢咯。我哋其他嗰啲收咗佢先啊。好，係啦，俾啲時間大家。再處理事情，我哋係處理咩事咧？我哋係要陪我哋自己。同埋我哋嘅小朋友處理我哋嘅人生大事，係啦。人生大事係咩咧？咁我哋而家嚟我哋第2個活動咯喎。今日都係喎，係咁活動，跟住然後咧有少少話俾大家知當中發生緊啲咩事。咁你開咗金口咧就好容易㗎啦。可唔可以俾個袋俾
介紹下係咩嚟先。咁我哋咧呢一個活動咧，係啦，我要有少少 background，我漏咗咁多啲。我哋咧我哋呢個名咧係琴晚作嘅，叫做布袋人生。我哋由一個袋仔去揾究竟你嘅人生係啲乜嘢 ？OK， 一個袋仔咁細，係啊，去裝住緊你嘅人生㗎啦。咁我哋點樣去揾出嚟咧？Dorcas 同埋同事可以一齊玩喎，一陣間。好啦，咁我哋呢一個咧就係先代入個故事先，係啦，就係咧你哋咧今日就出發去行山啦，咁樣樣。咁你就係得一個人自己去行嘅啫，係啦。但係死啦，你行下咧，你蕩失路喎，係啦。你就喺呢一個咁樣嘅眼前嘅樹林裏邊咧，就行極都行唔到出嚟，揾唔到嗰個出口。跟住你就越嚟越慌啦。我想問下咧，喺呢個時候，如果你係叮當，你有個錦囊，係啦，我想問下大家咧，就係你會覺得呢個錦囊係裝住乜嘢咧？咁我就派個錦囊俾大家 feel 下先啊，唔好打開佢喎，唔使打開佢嘅，因為我哋要保持神秘感。你可以摸下佢，你可以 feel 下佢，裏面真係有寶藏嘅 ，OK。咁咧，而家嗰個活動就係咧，攞埋紙同埋筆。而家就係咧，你要幫我諗下，如果你係可以天馬行空，喺呢個時候，你有錦囊，裏邊有任何工具可以幫到你嘅話，你會想呢個錦囊裏邊可以拎啲咩出嚟咧 ？OK。竹蜻蜓啦，好好喎！咁我一人一張紙一支筆先，你幫我寫低一個錦囊嘅 list 先，可唔可以啊？係啦，係啦，一個 list 係可以多過一樣嘢嘅，可以係幾樣嘢嘅。你每個人話俾我知你個錦囊裏邊有啲咩先？一人一張紙。係啦，一人一張就夠㗎啦，你好長咁啊！聽落你個 list，有多嘅擺喺前面得啦。咁我哋開始諗下啦。喺呢個咁迷失、咁棘嘅時間，你覺得如果你有一個天馬行空，乜都拎得出嚟，唔受佢嘅空間限制啊係啦，咩都拎到出嚟嘅，你會想拎啲咩出嚟幫你脱離呢一個困境，或者應付呢一個困境咧？一個因為超過一個。可以超過一個，係啦，幾樣嘢都得嘅。咁你就幫我 mark 低喺張紙嗰度。呢個得㗎，係啦。你就畫埋出嚟添喎，犀利喎！好啦，嗱，咁咧，我呢一個好乞人憎嘅 miss 咧就出現啦。
我見到好多人寫咗隨意門啊，我哋唔用隨意門住先啦。你一隨意門咧，我條橋就完咗㗎啦，完係啦，你可以離開啦。OK， 嗱，踩咗個隨意門或者揞住個隨意門先，係啦。我哋就留住喺呢一個蕩失路嘅地方先，但係你要點樣幫自己慢慢行出嚟咧？唔係嘅，即係一慢慢咁樣經歷咁樣過渡出嚟咧。只係我唔想佢哋隨意門得太快啫。即係時光機都唔得啦。時光機都可以，你解釋下俾我聽，好唔好？好，嗱，大家我俾多30秒你，抹抹你心目中嘅 list。差唔多啦。有人喺度摸緊我個袋仔，估緊裏邊究竟有啲乜嘢？估下。好啦，差唔多啦。我見到 Oris 仲畫緊一啲嘢，你要畫埋幾筆？都仔細啊，畫得好啦，係咪大家都得啦？有啲人個 list 長啲，有啲人個 list 短啲喎，係啦，咁啊都唔緊要嘅，因為咧每一個人需要嘅資源咧嗰個量係唔同噶嘛，你先至知道你自己最需要啲乜嘢，係啦，咁所以咧我哋而家咧就唔好接埋去住，係啦，我哋要分享，係啦，你幫我又係同翻你頭先嗰個 partner。係啦，去講下究竟你個錦囊入邊有啲乜嘢咧？最重要係嗰樣嘢，咁我哋係唔識噶嘛。你個指南針同我個指南針都唔一樣噶嘛。咁所以你嗰個指南針有啲咩特點咧？佢有咩功能嘅咧？嗱，重點係呢一度，喺未揾到出口之前，呢一堆嘢可以點樣幫你咧 ？OK， 好，開金口咯喎，3、2、1，係啦。互相去聽，互相去講。咁你哋3個人一組喺呢一度，好啊！你哋都係呢2個，一係你哋3個，係啦。你哋今日都係對住呢3個㗎啦。再見可以喺度嘅，直接咁深咁你地方都係喺個故事入面咧，當細路入去咧，呢個真係可以咁幫你嘅。整下就唔知冇發生咗，冇發生過非公體呢個係好大方嘅環境，非公體可以睇到。使我去做啦，其實都係差唔多啫。自己係呢啲嘅方法係有定同自己喺度食。咁我就冇咁後面嗰兩個咩？冇咁貪頭啦，我係比較重視呢啲方法。係啊，
西方喺可能邊。行2日。前面嗰張就係乜嘢？第三咧，我就會睇下周邊個地方有你覺唔覺得你哋好唔同啊？嗰啲，因為我知道佢哋會一個困境，但係你哋會帶咁啊比較咩咧就係。你哋最緊要 planning 如果我有我出唔到去，我都要即係希望佢出現。咁但係我咧希望咧揾到個樹樹凹，一個 shelter 揾一個山頭，因為我唔知喺度逗留幾耐。咁啊比較即係有把工具啦、小刀啊咁，就係搭個嘢遮兩頭都好嘛，係咪？最後先係佢就話俾個桶啦咁。俾我講咗啦。重新嚟過時候。好啦，咁啊同我講下咯喎，你講咗啦，你嗰個 list 係咩？好長啊，可唔可以望下？你可唔可以講下？俾大家睇下。點稱呼啊 ？Ever 係你嗰個 list 係有啲咩同埋點解啊？有 context 啦，有指南針啦，有電筒啦，有 warm 或者你可以係溫暖嘅嘢係衫又得，因為保護你自己啦，有 weapon 啦，有 mobile phone 有 water， 但係背後嘅意義，你呢個咁嘅森林即係等於人嘅人生啫嘛。咁我哋要有個 context 去引領我哋嘅方向去摸索啊，去知道我哋向邊個。我暫你歌病先，係我哋講翻呢度先，唔好講人生説，係啦，係頭先有啲朋友仔都話哦，即係我平時咧遇到咩我就會用呢一個，我哋唔好出去住。敘事生涯輔導咧，其中一個咧手法就係小朋友或者其他人咧，佢哋因為好容易就會諗翻起自己平時嘅嘢，係啦。但係咧，我哋話因為平時嘅嘢你未解決到嘛，所以你喺一啲未解決到嘅嘢裏邊揾答案咧係揾唔到嘅，係啦。我哋就留翻喺我哋個劇本裏邊先，所以成日都要 remind 大家唔好離開住，翻嚟個劇本先。咁你喺呢個森林裏邊呢一堆嘢點樣幫到你咧？個 context 會幫助我哋揾到方向離開呢個森林咯。係係啊，電筒有啲時候如果經過黑暗嘅晚上，我哋都要需要光啦，係咪？係。光又會需要溫暖啦，我哋。所以有咩共通點啊？你呢個 list？謀生。謀生。係啊。唔係謀死，係謀生嘅。係啊。哦 ，OK， 即係喺自己行出去之前，你都可以保住命嘅。係啊，係。係啦，我見到你有呢一個 warmer 咧，係其他人有冇 warmer？冇喎，係啦，你講到好似好簡單嘅 warmer， 點解 warmer 咁重要咧？因為你喺個森林裏邊，你根本都係夜晚會好凍嘅，日頭同晚上嘅溫差相差好大咁，你需要有好溫暖嘅衣着或者就係衣物去保護自己，keep warm 啊。OK。係啊，因為過度如果你係低溫症嘅話，你根本思想唔到嘅。所以 Eddie， 你嘅其中一個 keyword 咧就係你需要 keep warm 喎。係啊。喺任何困境嗰度。係啊，你需要 keep warm。多謝俾啲掌聲，分享得好好啊！我都冇咁驚啊，原來男士都分享到嘅今日。你又講下好唔好啊？Anissa 係咪啊 ？Anissa 都差唔多啊！你點樣差唔多法咧？你有咩啊？有水，有食物，有電話，有防禦工具，有藥物，咁仲有個朋友。朋友係啊，有好多人好犀利嘅，帶埋個人喺個袋仔裏邊㗎。係啦，呢個朋友又點解會出現咧？即係有商有量，冇咁驚。有商有量，冇咁驚。咁我想問下啦，你頭先劈頭第一句就話同阿 Eddie 嗰個係差唔多，差唔多啊？係咪差唔多啊？好大分別㗎喎，係啊。所以咧，我哋有陣時會覺得自己嗰啲方法或者自己啲問題都係人哋嗰啲差唔多，咁啊而家唔係喎，你有嘅答案係同人哋好唔同㗎喎。OK， 但同埋你係需要有商有量嘅。咁你咧 ，Amy？俾大家睇。魔鏡，哦，哇，犀利喎！魔鏡又點樣幫你咧？有啲答案我咯，譬
俾到啲答案你啊！譬如我有啲困難嘅，唔知點做嘅，咁佢就會話。你喺個森林裏邊，你會問魔鏡咩問題咧？你會唔會問佢邊個最靚啊？有咩出路啊？點樣出路？你真係好直接咁問佢嘅。通常佢會點答你咧？你覺得個魔鏡？佢會話俾我聽點問，佢會話俾我。哦，所以你係需要乜嘢啊？指示。指示 ，OK， 多謝 Amy， 你係需要好清晰嘅指示。阿 Peter 呢邊都係帶咗個人㗎，好犀利㗎，佢嗰個錦囊裏邊，你 Peter 你介紹下你個人係咩人嚟㗎？識帶我行出個森林嘅人。OK， 即係好準確，好簡單。唔可以食人族啦。係啊，佢頭先講呢個，佢話唔可以係食人族嚟㗎。所以咧，你係唔想要啲咩人去幫你啊？一啲不懷好意嘅人啦。OK， 所以你係會召記一啲有不懷好意嘅人，你係想要一啲友善嘅人去幫你，係咪？好啦 ，Morris 我哋講埋啦，呢一個 Morris 你嗰個又係咩嘢啊？機票啦。佢係一個唯一度會畫畫嘅人啊，係啊，俾啲掌聲我哋啊！機票係一沓錢同埋針線。因為我覺得即係啱啱呢個 practical 嘅其實都有諗過，咁但係即係針線我覺得係因為我自己中意整手工啦，咁我覺得係我有 planning 情況咁樣幫自己去 calm down，覺得幾係我需要嘅嘢咁樣啦。即係錢就我覺得如果有時嗰啲即係要 rocker 咁可以俾佢，同埋如果要啲人森林裏面大新路都會有人打機啦。如果啲人就可以即係見錢開眼。係。然之後咧，機票嘅時候覺得你件事嗰個創傷好大，我唔需要去過嚟。OK， 好好啊！佢 prepare 完咗呢件事之後，要去個旅行休息，所以咧，阿 Morris 咧，佢係同我哋頭先有一啲水啊、食物謀生嗰啲咧，佢呢個就係謀心情啦，係啦，佢係心情主導啲嘅人嚟嘅喎。OK， 好，俾啲掌聲大家，講得好好啊！我冇諗過魔鏡，即係呢啲咁考我哋創意嘅嘢都出咗嚟喎。咦，我死啦！我講翻喺度，講翻先。我想咧，其實我哋咧講緊話，我哋嗰一個頭先你個 list 咧，唔係淨係一個 list 咁簡單㗎。喺心理學嚟講咧，好勁㗎！你哋頭先拎出嚟嗰袋嘢，係啦，嗰袋嘢係反映到咧，你有啲特質係幫你解決一啲困境嘅。咁我哋咧就用一個我哋講緊話生涯規劃成日都會用嘅一個理論，就係 Whole Lens Code 啦。Whole Lens Code 咧，其實我哋個名就叫做職業興趣。坊間嘅人咧就話啊，如果你知道你自己係邊一類型嘅興趣咧，你就容易啲揾工。但係咧呢一個真係好表面嘅一個睇法嚟嘅，係啦。其實職業興趣最大嘅一個特色咧，就係你知道你有啲咩 quality 之後，你係用嚟解決你喺生涯上面嘅困境嘅。可唔可以？咁其實咧，我哋頭先已經借助我哋偉大嘅潛意識咧，將你嗰個 Whole Lens Code 6個類型咧放咗落你個 list 嗰度㗎啦。係啦，我哋人係好整合嘅。你其實每講一句説話咧，你已經將呢6個 code 咧去反映咗出嚟。咁我輕輕介紹佢好唔好？一陣間你要揀㗎。第一個咧就係落手落腳型 realistic 嘅。咁呢類型嘅quality 咧嘅人咧，佢就會中意咩都自己親力親為嘅，落手落腳。咁佢會好中意行山啊、整嘢啊，屋企嗰啲微波爐壞咗咧，一定係一堆㗎啦，唔會係一個嚟㗎啦，係啦。咁所以呢個就係落手落腳型啦，佢都係揸屎巴乸嘅。咁呢個就係思考推理型啦 ，investigative 咧，就係好中意研究、好中意了解、好多好奇心嘅，成日都問點解嘅咧，就係呢一類型嘅人嚟啦。跟住 artistic 咧就係創意生命啦，好中意一啲好豐富嘅表達啊，有設計啊，視覺好吸引啦咁樣樣嘅人嚟嘅。跟住 social 就係咧，你成個人都動咗出嚟嗰啲，你可能考慮下啦。就係社交互助型，你好中意同人之間嘅互動啦，你都好中意幫人教人啊，同埋好有同理心嘅。跟住就係 enterprising 咧，就係說服管理型，就係咧我哋未來嘅高官咧就係呢班人㗎啦。
好中意管理嘅，好有條理嘅，領導才能好高嘅。最後啦，就係細心條理型 conventional， 就係做一啲細緻嘅嘢咧。嗰一日賣數少咗1毫子，佢就係第一個衝出嚟揾到嗰1毫子係邊嘅人嚟啦。咁所以咧，好有組織性啦，好有條理，好有秩序嘅。好啦，我想你望下你自己嗰張 list， 你幫我揀你嘅頭3位係邊一類型。咁你用第一個英文字母嚟代表。例如 realistic 就係 R，investigative 就係 I，OK， 所以我哋係 RIASEC。你揀你嘅頭3位，你要排翻次序嘅喎，你嘅頭3位。即係自己覺得自己係。你望住你個 list， 你望下你個 list 話緊俾你聽，你係邊3位？你覺得你係得2樣嘢？通常咧第3位係好難揀嘅。係啊，通常因為咧頭2樣係最鮮明嘅，係啦。但係一到第3咧，我哋就係一啲比較輔助嘅一啲 quality， 所以咧佢會係難啲揀嘅。一個 tips 就係你唔好諗翻平時嗰個自己喎，因為平時嗰個3個咧，有陣時係因為我哋文化啦，因為我哋會用咗屋企人嘅方法啦，嚟到借咗人哋啲英文字母翻嚟嘅，所以最真實嘅咧就係用翻你而家台上面你自己頭先講咗嘅古仔嗰個 list， 佢呢一刻當下呢一刻，佢反映緊你係邊3個英文字母咧？因為有陣時咧，譬如我咁啦，我細個咧都以為我自己係一個落手落腳型啦。點解咧？因為我阿爸咧就係好中意拆嘢嘅，係啦。佢咧因為佢有啲有車啊、機器啊嗰啲咧，全部都係自己整嘅。咁我曾經以為我自己係中意呢啲嘢嘅，咁啊，但係我冇一次係成功嘅，係啦，所以我好挫敗嘅。但係我都以為我自己係咁嘅人咧，所以之後喺生活上有咩問題咧，我都以為我要去親力親為落手落腳嘅，係啦。咁所以其實但係呢個係唔係 come from 我自己嘅喎，係啦。我做呢一個活動嘅時候咧，其實我用嘅嘢咧冇一個係落手落腳嘅。我嗰個同 Boris 好似嘅，因為畫晒公仔，其實你唔知我畫緊啲乜嘢嘅，係啦，所以咧呢一刻，我想你接受你真實嘅自己。係啦，我睇我工具，我點樣推敲自己嚟嘅？我哋一齊陪你諗下好唔好啊？你係竹蜻蜓，要飛高啲睇清楚個形勢，同埋你要知，同埋你另一個係 Google Map， 你要知道自己喺邊。OK， 咁你用呢啲嘢嘅時候，你覺得你係用緊乜嘢嘅態度咧？嗱，我幾肯定我係1嘅，因為咧，我發覺我都係譬如 GPS 同地圖咧，我都係要知道喺邊，然之後我都係自己行出去嘅。所以你係 I 嘅？我覺得 I 係咪啊 ？Investigative 定係 R 啊？我覺得係 realistic。你覺得你係 realistic？OK， 好。我知道個形勢，跟住我要自己行出去，即係我唔係砰一聲走出嚟或者點，我係要知道形勢。你要靠自己對眼去望清楚。但係 sorry， 思考。我覺得都係嘅，因為又係知道形勢，我要諗個 plan 點樣自己走出去啦。OK。但係第3樣咧，係嗱我就唔知啦。我估自己係細心條理，但係我真係唔知嘅。我叫唔叫創新咧？我有竹蜻蜓，即係咩創意新穎咧咁。
社交就應該唔係啦，因為冇人。排除法，社交就唔係啦。本地又冇其他。本地又冇，所以你係 A 同埋 C 揀緊，係咪啊？我最初係揀 C 嘅，但係因為學你話齋，我應該唔好諗翻我平時啊嘛。係啊。我覺得嗰個 C 係我奉平時嘅我，即係我覺得自己我啫。但係喺呢一刻嘅我咧，我就唔知道係 A 定 C 啦。係你講啱，我揀緊。咁不如你將你兩個揀緊嘅都寫住落去先。哦，好。睇下我哋一陣間故事再推進嘅時候，可以。你會唔會再有啲感覺？同埋咧，有陣時我哋會係咧故事再推進嘅時候，甚至乎你係第一二位你都會改㗎。哦，係啊。OK。係啊，我哋會越嚟越清晰究竟你係一個點嘅人咯。阿 Peter。又都係揀唔到第三位係咪啊？揀唔到。你有乜嘢度猶豫緊咧？因為我諗得太簡單啦。哦。諗得簡單嘅人，你覺得係邊樣嘢咧？即係如果由我咁寫嘅時候，應該係 S 啦。第一個係 S 啦。咁跟住咁簡單嘅時候，我第二、第三都唔識揀，如果由呢度。如果由翻平日嘅我就好似係 R 咁。平日嘅你就好似 R。OK。即係如果淨係呢兩點，好似都唔識揀第二個已經。OK，S R， 然後其他唔識揀，唔緊要，你係留住先，好唔好啊？我中意你就話俾我聽，你唔識揀，證明乜嘢啊？你認真對待自己咯，你唔求其咯，係啦，同埋你唔屈就咯 ，OK。所以如果你真係揀唔到第三位嘅話，你畫條橫線先，係啦。咁我哋一陣間繼續講落去，睇下會唔會再明白啲。所以我哋話咧，認識自己唔係上完一堂兩堂你就即刻有答案㗎，同唔同意啊？其實我哋陪小朋友佢哋認識自己都係需要時間㗎，唔係你一個星期同佢補一次習，隔個星期同佢補一次習，傾兩次偈你就嘣一聲，哇！好似變魔術咁嘅樣，等佢即刻明晒自己，我哋要容許小朋友都有你哋而家個猶豫，係咪啊？然後再慢慢陪佢哋，唔知咪唔知咯，唔知咪畫住條橫線先咯。咁我哋慢慢繼續做我哋要做嘅嘢，可能有一日佢會叮一聲，嗰度你會出現翻嗰個英文字幕。好啦，咁我哋而家又係啦，唔好意思啊，都係要分享㗎 ，OK。我想你同你隔離位啊，又係講一講就係頭先我就叫你唔好諗現實嘅嘢啦，去諗自己係一個點樣嘅人，但係而家就要諗現實嘅嘢啦。你曾經用過呢3個英文字母，或者你未諗到嘅係2個，甚至乎你暫時得1個嘅都唔緊要，係啦。你曾經用過呢幾個英文字母喺你生活中，你克服過啲乜嘢咧？明唔明個問題？明啊，嗬！你唔使 share 到好深入嘅，係啦，大概就得㗎啦。OK， 好，咁啊，3、2、1，開始。係啊，今次你先啦，我試過先，佢嘅試過先，跟住你啦。其實咧，我自己嗰個傾向係兩樣都有，但係咧，我覺得有樣嘢咧，都係要你實際去做先。咁就話我想創業，但係唔做嘅，你想呢個。我想有嗰個即係各樣嘢啦，都要落手做先，唔係嗰樣嘢你諗乜都冇用㗎啦，係咪？當然有係啊，我覺得落手落腳有呢個衝動啊！最近落手落腳有咩即係解決佢哋攞手落腳，即係實質去做㗎，係咯。咁啊，最近咧都大概係半年前啦，喺一個 YouTube 睇到有一個介紹一個叫原子
子思想，原子思想咩叫原子思想你都唔知，睇落去嗰個楊超就話俾我哋聽，話咧內母體小有一樣改善嘅功效，你每日改善一樣嘢，你個生活就會即係越嚟越好嘅。咁我真係跟住做，即係我唔係一日做一樣啦，即係我諗到有樣嘢我改善我就改善，發覺我真係個過程係順利咗好多嘅。咁呢個就係即係我實際去做，即係跟住人哋知道啦，知道冇用㗎，你要做，咁我就跟咗呢樣嘢去做。點解就攞係所以一路有你撳你原子思想同埋你嘅 SD 人 friend， 即係你身邊人咧好 friend。即係你唔好睇少多少少嘢，你每一日有嘢，譬如你10個，你可以10樣嘢。係啊。諗下後面一個，諗下會唔會幫你做咧？係啦，冇行動乜都做唔到㗎。你有創意你唔做咁有鬼用咩？阿龍就最明聽到即係如果啲細路嘅做細嘅話咧，即係聽到冇人講咩，咁係即係睇人嗱啲細路大嘅時候咧，慢慢慢慢聽住我跟人去旅行嘅時候咧，但係呢種係係啊，唔會講，我喺度就係講即係講真即係好直接嘅幫係喎，即係唔係好容易咯。即係就算佢想但係上面係一個場景係佢嘅譯嗰個翻譯唔係好準確。係啦，佢可以聽你嘅。即係嗰陣時係過程裏面嘅體驗咧，咁啲直接關係你覺得你過程你嘅我而家講我就根據中文嘅翻譯去解釋嘅啫，英文嗰個就唔係嘅。我英文嗰個試過咩特別嘅，英文佢就等於你講嗰個一樣，翻譯都唔係嘅。其實你覺得你嘅你覺得你係邊一個英文嘅材料曾經幫到你解釋到啲嘢？有冇個實例？即係最近有冇一個實例係真係呢一樣嘢咧，就幫你解決晒多樣嘢？係
因為會陷入嗰個變情，即係變得，但係點樣幫我解決咧？就係嗰個係咧，幫我自己寫咗有個數，即係我進入即係所以我就想嘅，我就講即係可能做嘅時候就開啦，最緊要係解決仲有一樣嘢，咁你如果俾我個習慣即係我哋真係唔係去旅行嗰時，真係好必要嘅。但係係咪要買個過嚟買個4位數字嘅？呢個係即係自己揀嚟嘅。自己搞掂啦。咁大家就係全運用適合嘅膠水，再記住我哋自己即係呢啲又係搞掂自己，可能又解決自己嘅問題。即係話啲時好問題。呢個人蝦嘅感覺，好啦，翻嚟啦，夠時間啦，我哋要準時啊，今日好。我想咧有冇人可以講下你 William，OK， 你係邊3個字母啊？我係 AR， 可能泰華 C 咁。AR 可能係 I 或者 C 啊。OK， 我先想知道你個 A 係喺你張 list 嘅邊度睇得出嚟嘅咧？我有一紮嗰啲係時光機啊，或者啲機啊，其實係個諗法係變一啲嘢出嚟，係冇嘅，可能係唔存在，即係一啲新啲嘅嘢。當時環境嚟講係新啲嘅嘢，所以我覺得係去發掘一啲另一延伸嘅。隔離嗰個 A 係個箭頭，佢好有共鳴啊！即係嗰時諗嗰個，另外嗰啲就係因為我要一啲我有電話啊、咖啡啊、飲啊、食啊嗰啲，因為係我咗我自己嘅興趣。係。哦。咁回翻我自己去做翻嗰件事，我自己去親密去。所以就係R啦，仲要靠自己嘅。係啊，嗰個要靠自己。同埋喺過程裏邊就擺咗我平衡點解我要啲食水咧？食物同水。水有入㗎嘛？因為我用呢樣嘢，因為我係規劃咗我要點樣去個過程。係。咁我就所以有少少規劃性部分為咁我就係咁樣啦。咁現實生活點樣幫過你啊？現實生活上邊咧，其實我喺落所落去嗰度啦，我做嘢嗰啲個工作咧就 exactly 就係用好多 R 㗎啦，你嘅工作。係啊，我即係面對好多突發事件嘅。係成功幫過你嘅。係啊，係我要面對，即係 always 其實我就係要處理一啲突發事件，去完成嗰啲工作嘅。係。咁個第一位嘅 A 咧？現實生活。現實生活其實我係做
啲電子產品嘅方法。係。咁所以我一定要天花龍鳳地諗到一啲咁嘅嘢去同客人講，呢件咁嘅嘢，你可以咁做嚟，啲咁。哦，sell 橋嘅時候，即係 sell 橋啦，就將橋重要啦。sell 橋啦，即係好似 sell 橋嗰樣嘢。咁有時 sell 橋嘅嘢就比較天花龍鳳少嘅。多謝你 Billy 啊！我想訪問下你，你而家講自己有啲咩資源咧？我想問下其他人啊，你有冇觀察到 William 佢個動靜係點㗎？啱啱佢去分享自己點樣用自己嘅英文字，係啲手勢係咪啊？啊，仲有咧，你觀察到啲咩？睇下你哋有冇專心去觀察先。仲觀察到啲咩啊？佢個樣係點㗎？興奮嘅，係啦。一不斷喺度回憶嘅，隻眼仔係睄佢，係咁不斷回憶佢之前做過嘅嘢嘅，同埋笑住咁樣去講嘅。咁你個感覺，自己嘅感覺係點㗎？你一路講嘅時候，感覺係點啊？係啊。即係好舒暢地表達到我自己嗰樣嘢出嚟。好舒暢。係啊。即係好簡單嘅，冇乜壓，即係冇乜壓力嘅。咁就根本係咁啊嘛。係根據嚟啦。我根本就係咁啦，係啊。所以咧，我哋一路陪小朋友去傾咧，或者你而家其實陪緊自己呢個小朋友去傾咧，你根本就係咁。你揾翻自己呢一面出嚟嘅時候，你個樣係好開心，你好寬容，你好多動靜，好想越講繼續講嘅。係啦，呢個就係我哋講話去幫小朋友揾職業興趣嗰個特質嘅時候嗰個魔力，係啊，佢會覺得好踏實㗎個感覺。咁我又想 Serena 又分享下喎，你就有另一個情況喎，你喺故事裏邊見到你係 A、R， 跟住 C 或者 S 咁樣，但係你喺現實咧，你用得邊樣嘢最多㗎？現實就用得 R 最多。我頭先有訪問過你㗎，你嘅第一位係 A， 點解你喺現實唔用你嘅 A 咧？咁有時會有啲例如工作上咁樣啦，咁佢有時會有啲限制，即係唔可以太天馬行空。即係頭先我都話你話可以天馬行空呢個字吸引你，係啊。呢一個咧就係我哋社會嘅難關啦。有陣時你開始諗到自己係點樣嘅人，但係個社會俾唔俾你做自己啊？你會有擔心啊，你驚你太天馬行空啊，搞亂件事啊。有陣時最慘嘅係咩啊？你試都未試過啊！我叫你諗你個 A 曾經喺邊度出現過，你連一個印象都冇啊！但係你喺個故事裏邊，你好清晰，你就係一個 A 嘅人。OK， 所以我哋有好多小朋友都係咁㗎。你話佢懶，你話佢頹，你話佢冇諗過自己想要啲乜嘢。有陣時唔係佢冇諗過，佢知，但係佢覺得做唔做到啊？係啊。咁我哋要陪呢個小朋友啦，你幫佢 brainstorm 下，佢有咩方法可以將個 A 拎出嚟係容易啲嘅先。Amy， 有冇計仔你可以俾下佢啊？我聽唔清楚佢。佢係覺得自己係一個天馬行空嘅人，但係咧現實咧好多問題要解決嘅時候咧，都係要好現實咁用嗰個落手落腳型去幫自己。佢覺得咧，如果用天馬行空嘅話咧係唔得嘅，係啦。如果你聽到一個小朋友係咁講嘅時候，你會點樣去俾一個回應佢咧？咩都得㗎，我哋冇啱同埋錯㗎，係我哋一齊試下。或者我覺得我請佢會諗一諗佢自己好欣賞自己可以做到，即係揾翻自己嘅優點先咯。因為喺嗰度當中會睇到自己嘅成功感啊嘛，即係俾一個小嘅成功一個嗰個攬級跳上去further一步。好好啊，好好，俾啲掌聲。有陣時咧，做
做自己唔係即刻就做到，佢係要一啲養分嘅。我哋講嘅俗啲啊，就係一個底氣啊，做自己嘅底氣。咁所以咧，你就知道啦，你平時要製造機會俾佢有成功感啦。即係你冇去補習嘅時候，唔好一嚟就解到咁難嘅題目啦，可唔可以少啊？然後咧，去到某啲時刻，你覺得適合喎，喂，你可唔可以一齊天馬行空啲諗個解決嘅辦法啊？係啦，呢條數嗱咁樣計嘅，但係有冇一個天馬行空啲嘅方法啊？我哋製造一啲舞台俾佢，將佢呢一面呈現出嚟，自己都係。如果你覺得你嘅底氣未儲夠咧，記得多啲去做啲自己容易成功嘅嘢。我哋唔使成日都要虐待自己咩？係得苦中苦，方為人上人。係啊，你唔好乜都硬食㗎，你真係揾啲嘢容易啲嘅先，係啦，唔使下下一嚟就 level 10嘅，可唔可以俾自己容易啲開始啊？係啦，你唔係話哎呀，成日做啲容易嘅嘢，難嗰啲人做，你知道個目標係咩啊？個目的就係幫你儲你嘅底氣，然後你就可以勇敢啲去將自己嗰一個 quality 拎出嚟啦。所以咧，去到呢一度，我哋係做緊乜嘢咧？我哋講緊話，我哋用敘事生涯規劃呢一個 approach 咧。頭先我哋由個故事出發，諗下你有啲咩解決嘅方案，然後咧有啲咩 whole lens code。其實我哋做緊一樣嘢，我哋就係將你嘅內在資源一層一層喺你包得好實嘅心入面拎翻出嚟。所以我哋話會將呢個內在資源呈現翻出嚟，就係一個咁樣嘅過程啦。最重要嘅係你呈現咗出嚟之後，你除咗係個腦知道你有呢啲 qualities， 你睇下頭先 Milly 個樣，佢係個心情係咪啊？或者係你自己，你啱啱同隔離位去講你嘅 code 係咪啊？我都聽到大家講得一路講就一路好興奮嘅。呢一個就係我哋心情都好嘛，係啦。嗱，心情咧個威力係唔係就咁話？哎呀，心情好有咩用啊？心情好嘅威力係好確實㗎，因為你心情好嘅時候，你個大腦係有改變嘅，係腦神經科學講嘅。你心情好嘅時候咧，其實你好多快樂嘅荷爾蒙係出咗嚟㗎嘛，係啦。你唔能夠永遠都係得咁多壓力嘅荷爾蒙 cortisol 㗎嘛，你都要有啲正嘅荷爾蒙幫下你手㗎，所以咧，我哋其實係成個人咧，我哋覺得係身心都有一個調劑㗎，所以多啲去講呢一啲故事，多啲喺故事裏邊，最重要係睇下自己係一個點樣嘅人，係啦，越講越開心，喺你個腦你又儲咗一啲知道嘅，你個心都儲咗一啲你正面嘅感覺，咁你成個人就可以好似佢咁噶啦。我哋咧有個 term 嘅，一陣間俾大家睇下嚇。哎呀，唔好意思，我越搞越亂啦，一陣間先啦，咁我翻去先。有個 term 嘅，就好似咧一隻船咧出海咁樣咧，佢去到一啲係咁蕩嚟蕩去嘅地方，佢唔可以繼續行，佢要停低隻船，佢需要乜嘢㗎？冇錯，要拋錨。係啦，所以我哋講緊話呢個就係我哋嗰個錨，英文有個名嘅，一陣間會出嚟啦。Anchor， 我哋嘅 anchor， 我哋嘅資源，我哋知道我哋係一個點樣嘅人，就係我哋嘅 anchor 啦，係啦。所以係你哋做緊一樣，即係咪人生大事啊？係咧。咁除咗係 whole life scope 咧，其實都有好多唔同嘅理論，呢啲咧你哋就需要影相啦，因為我哋冇時間逐個去講啦。就係你除咗可以同佢了解佢嘅 whole life scope 啦，又可以了解下佢呢一個係 Big Five 一啲性格嘅特質啦。究竟佢係邊一個嘅特質會多啲嘅人咧？好啦，咁跟住咧就仲有例如我哋最近好 hit 嘅呢個可能太細啦，但係就係我哋好 hit 嘅 MBTI 係啦。但係咧，我要先包個底先嘅 MBTI 要好準確咁做咧，真係唔能夠好似平時坊間咁，好似心理測驗咁做嘅，係啦。但係你攞嚟當係一個話題俾佢認識自己咧，都無妨嘅，係啦，當係一個話題咁去傾。跟住咧就我哋最流行嘅啦，品格強項係咪啊？品格強項咧，除咗係知道啊有啲咩正嘅特質，其實咧
佢另外一個 purpose 咧就係我哋係一個點樣嘅人，係啦，因為我嘅仁慈同你嘅仁慈，你估會唔會係一樣㗎？係啦，我嘅仁慈咧就係對貓貓狗狗嘅，係啦，你嘅仁慈就係你對補習緊嘅小朋友多啲嘅，所以咧我哋一路去，我哋係做一個分別，就係我係一個點樣嘅人，係啦，呢個就係個底氣，就係嗰個 anchor 啦。我想好快講一個鹹魚嘅故事啊，係啦，鹹魚嘅故事咧係曾經係我嘅一個 client 嚟嘅，10幾歲咁樣，冇返學，係啦，咁啊媽媽帶佢嚟見啦咁樣，然後咧佢就形容自己，我覺得我係一條鹹魚啊，係啦，我好大壓力，但係我覺得我咩都做唔到，我好想落返海游水，但係我已經係一條鹹魚啦，係啦。我想問下你一條鹹魚可唔可以落返海游水㗎？係啦，嗰陣時係我啱啱出嚟實習，我聽到佢咁樣嘅時候，我好慌嘅，因為我個腦諗唔到我點樣可以有一個古仔將一條鹹魚變翻咗一條游水嘅魚啊！係啦，諗咗好耐，跟住翻到去同我 supervisor 傾啊，哇搞唔掂啊！點樣變翻條識得游水啊？點樣即係死咗點樣翻山啊？咁樣。跟住我 supervisor 話：哦，似乎你都俾佢嘅絕望感感染咗你喎。因為我哋係有同理心嘅人啊嘛，我哋聽到一啲咁絕望嘅故事係，連我都覺得冇出路啊。係啦，佢話你穩住自己先，你定當啲先，你諗下一條鹹魚，首先佢係咪一定淨係得游翻水呢一個 option 呢？一條鹹魚其實佢本身有冇一啲正嘅嘢㗎？可以送飯。Exactly，鹹魚送飯都千變萬化啦，係咪？你就咁蒸又得，你剁肉餅又得，你去揾隻買價優球又得，係咪？所以咧，我哋就係要喺佢嘅絕望裡面陪佢揾翻佢嘅光芒係點乜嘢。然後咧，其實呢個小朋友佢雖然而家冇翻學，但係佢喺屋企係。我睇住佢一個10幾歲嘅小朋友，一坐低就提阿媽：一陣間2點有人送雪櫃嚟啊！你記得開門啊！係啦，佢係一個點樣嘅小朋友啊？好錫屋企人，同埋好識得安排屋企大大小小嘅事嘅一個人。佢點會係咩都冇咧？佢就係一條成日都會將自己煎到香噴噴，然後俾屋企人送飯嘅一條鹹魚啦。OK， 所以喺佢見唔到呢一面嘅時候，我哋就要你唔好好似我咁彈雞喎，你都要穩住你個心，慢慢一層一層陪佢諗翻，究竟佢個 RIASCC 係咩咧？可能佢個 S 好出喎，佢好顧身邊嘅人喎，係咪？又可能佢個 C 都好出喎，因為佢好有條理啊嘛，係啦，佢記得幾多點啊送雪櫃嚟啊嘛。所以咧，一個咁嘅小朋友，雖然而家有啲問題返唔到學，咁唔等於佢就係一個冇用嘅人先，係啦。所以我覺得我哋同好多小朋友補習啊，同佢哋接觸咧，可能佢哋都會嚟自於一啲比較低收入嘅家庭啊咁樣，佢哋都會可能有啲自己同人哋比較咗，而覺得自己咩用都冇嘅時候，所以我哋就更加要柔溫柔地幫佢brainstorm 下，究竟鹹魚可以有啲咩用，好嘛？頭先俾你哋嗰啲唔同嘅 qualities 啊、性格啊嗰啲咧，就係、是、你哋嗰啲板斧啦。咁你哋今日試過點樣揾咧？到時你就可以試下同佢哋都去講一啲故事，講一啲無聊嘢，從中去撩窿撩罅，去揾翻嗰啲特質出嚟。最緊要係 Serena 話佢個 A 用唔到喎 ，Amy 就話儲啲成功感啦，係啦，然後再一步一步俾個舞台佢，俾啲機會去用佢自己揾到嗰啲特質。好啦，咁咧喺呢一個時候咧，我就有一個有一個碟俾大家，係啦。嗱，今日可能咧唔係好夠時間同大家做我想做嘅小手工，次次都係咁樣嘅，係啦。但係唔緊要，我俾隻碟大家先。其實咧，
後邊嗰啲飛快少少咧，嗰陣時你哋就影相啦，好冇？好啦，我哋話內在資源咧係要整合嘅 ，OK？ 整合嘅意思係我揾咗嗰堆嘢出嚟啦，我想你哋而家揭開呢個神秘感嘅時候啦，你倒落隻碟，你望下其實你裏面有啲咩內在資源先，哇！研究下佢。同下你聯想下同你個3個英文字母可以有咩關係先？呢一個碟仔，咁咧，我想而家我哋都未去到目的地㗎嘛，係咪？要解決嘅問題，要解決嘅壓力依然喺度嘅。我要攞埋嗰啲布同埋膠剪同埋膠水，唔該。係啦，咁而家要做嘅咧，就係我想大家幫自己整一個勇氣嘅襟章。幫自己行出呢一個森林，好唔好啊？我哋有15分鐘嘅時間俾大家做嘅。你拎晒佢先。係啦。好啦，嗱，大家派緊膠紙膠水嘅時候咧，咁呢度就有一堆布。咁個襟章係點樣構造嘅咧？見唔見到呢隻碟裏面有個3點啊？咁咧，其實咧，我個用意就係一個唔難嘅手工嚟嘅。首先你要剪一個襟章啦，咩形狀都得嘅。然後最重要嘅步驟就係呢一隻3碟咧，就係要黐喺個襟章嘅後面。咁你一陣間咧就好似我咁樣可以夾喺個身度啦。然後前面咧你就用你手上面有嘅內在資源咧去設計佢，好唔好？所以你哋咧就可以揀一塊布，你想用咩色？好啦，阿 Peter 可唔可以幫我派嚟嗰邊啊？塊布，睇下佢哋想要咩色。紅色 ，OK。係，你想要咩色啊？黃色，近啲嘅橙色得唔得？好，呢一個咧，紫色，好。藍色呢一個好唔好？定係深啲？淺得啦。Amy 咩色？你哋想呢個色？好，你咧？近啲橙啦，橙色。Eddie 你要咩色？好，你想要咩色？藍色。紫色。好啊。你需要藍色啊？好。哇，有要求嘅人我中意。係。呢我哋做咩㗎？好啦，呢一個咧就係你要剪一個襟章出嚟，任何形狀都得。跟住你上面咪有隻3碟仔嘅，隻3碟仔就係黐喺個襟章後邊，到時你可以夾嘅啦。然後其他嘢你就用膠水啊、雙面膠啊幫我黐上去就裝飾一下。呢個碟係俾你裝住嘅，係啦，呢個碟係我咧驚周圍整到好亂咧，就俾你裝住嘅。我可以俾10分鐘大家去整一整，好唔好？唔好意思啊，唔好意思啊，係啊，我哋時間有啲係用膠紙，用雙面膠會好啲，係啦，個3碟咧黐落去後邊塊布度用雙面膠會好啲。係㗎，再講就冇時間㗎，你10分鐘都冇㗎啦，係啦。咁啊有啲膠紙啦，係啦。哇！真係好有要求，畫到好圓咁樣樣。好有自我又見到折埋剪就好圓。折埋剪就好圓。係喎。個膠水係咪用唔到啊？你擺多啲過嚟得啦。唔緊要㗎，你用隔離嗰個我哋 share， 我哋啲膠水啊、材料啊，全部都同隔離位 share 啊嚇。膠水點先得個夾啊？先做揾膠。用膠紙啊，用雙面膠啊！如果你覺得係膠水搞唔掂嘅話，就用雙面膠。我哋雙面膠都好充足嘅。呢度都仲有卷，有冇人唔夠雙面膠？靠你啦！係呢個雙面膠。咁啊，如果你覺得膠水好難黐嘅，你就用雙面膠啦。係啊，你搣落
隻碟度啊，隻碟係俾你裝住啲嘢嘅。你想點樣拼一拼佢咧？咁隻碟咧，一陣間可能我哋個容器嘅小襟將未乾咧，你就可能裝住拎翻屋企先。咁你哋一路整咧，我一路講下其實你哋做緊一樣乜嘢啊？好唔好啊？有陣時咧，我哋揾咗自己有啲咩特質出嚟之後咧，我哋都唔能夠由佢一劈嘢咁樣攤喺度嘅，係啦。我哋都要將佢 organize 下，例如頭先你哋好好咁話，有啲英文字母係行先嘅，有啲英文字母係配搭嘅，係輔助嘅，咁你都其實已經好好咁樣執咗一次櫃桶啦。咁所以而家你哋好好咁樣將啲資源排好落佢哋想要嘅形狀啊，咁其實咧你就係執緊你嘅資源，你執緊你嘅櫃桶，你之後就識得點樣用啦。係啊，唔好同膠水鬥氣啊！係啊，膠水係黐唔到，你就用膠紙啦。挑戰你嗰個小肌肉啦！中唔中意啊？好啊！哇！都答唔到咩？你出嚟。打粒石又軟掉掉，咁快。呢啲好難黐嘅。
俾多3分鐘。嚇冇啦，大佬先求擒先唔到就唯有擺住一隻碟仔度拎翻屋企慢慢擒先啦。係咪好 enjoy 啊？但係個過程雖然未做完，但係好好玩啊！哎呀，係啊。借你嘅手指甲用一用好。啊！嘅手指甲用一用先，搞掂。好唔該晒。你用到你嘅 C 啊嚇，唔係用到你嘅 S， 揾求救。我設計冇意思啊！唔一定要有意思㗎，係啦，我要揸咪講先，唔一定要有意思㗎，有意思，但係你玩嘅時候開心就得咯，係啦，我哋做人唔係下下都要有結果、有原因㗎嘛，你嗰一刻開心其實已經係一個好好嘅原因啦。即係你 enjoy 去做已經係一個好好嘅原因啦。如果你搞掂，你擺翻落隻碟仔度先。我驚一陣間咧，佢未得乾得晒，佢會冧出嚟嘅。係啦，用乜隻碟裝住你嗰個勇氣襟章啊嚇？用翻隻碟去裝住。嗱。其實咧，我哋個故事係仲有一條問題，但係咧，我等你哋自己心裏面答，好冇啊？好，嗱，你哋好忙係咪？咁我都繼續講啦。其實咧，我哋咧個故事嘅尾聲咧，就係你哋條路咁困難，你都繼續行喎。有冇人講過話？哎呀，我唔玩啦，我翻轉頭啦，我揾翻入口咪得咯，使鬼揾出口咩？係啦，你哋頭先冇一個人係咁樣同我講投降喎，原來係個 option 嚟嘅咩？係啊。係，嗰時光機翻轉頭嘛。你揾時光機翻轉頭係咪 ？OK， 都係一個拯救自己嘅舉動嚟嘅。但係咧，我想問下大家，你心裏邊可以諗下。你咁辛苦咁多困難，你都依然繼續向前行。其實你想去一個點樣嘅目的地咧？好靚嘅地方，好多謝你啊！仲有咧，你想去一個點樣嘅目的地啊？一個可能可以令到自己覺得身心舒暢嘅地方，令到自己身心舒暢。熟悉你感覺安全嘅地方，你要指住隻手指去講嘅，所以你好肯定。因為個心態點解我哋開啫？係。因為我覺得危險。係。係。你講得好。我覺得危險，我覺得危險，我覺得我嗰度我嘅生活落去。所以我哋係尋求改變，而改變咗之後就係你想要嘅嘢啦。其實我哋為人咧，呢一個係與生俱來嘅一個需要嚟㗎。就係要一直成長，其實點解要成長啫？繼續做一個 BB 點解唔好咧？其實就係你知道繼續喺呢一個 stage 唔係你最想要嘅嘢，你要繼續長大，你繼續有多啲資源，做多啲你想做嘅嘢，揾到你想要嘅熟悉感、你嘅安全感、你嘅舒暢、你嘅坦然，呢啲就係你哋嗰個人生點解咁困難，點解咁多壓力，你都要繼續去做，就係你嗰個人生嘅目標啦。但係咧，你哋講出嚟嘅每一個人嗰個字都係唔同嘅，係咪呀？啱啱講，所以我最後俾你嘅功課，你幫我話俾我聽，嗱，唔使你上面嗰個啦，我冇時間。你下面嗰個，一人一句格言，一人一句金句，你係用乜嘢口號嚟幫自己經歷你所有嘅壓力，或者所有嘅難關，幫你去到你想去嘅目的地咧。嗱，我先講我嘅，好唔好啊？俾個參考大家。我嘅咧就係 better than expected，係啦。
我今日呢一個活動咧，都亦印證咗我呢句説話。我嚟之前都係好緊張㗎，咁多嘢做唔做得切啊？次次都俾人催啊咁樣。嗰時因為我自己嘅 time management 咧，我都斷捨離好困難嘅一個人嚟嘅，我想所有嘢都做晒嘅。所以咧，但係今日咧，大家嘅互動又俾我個感覺係 better than expected 喎。所以呢個就係我面對挑戰嘅時候，我成日提住我自己唔好咁擔心，將會係 better than expected。OK。咁你哋嘅金句咧會係咩？我哋輪一個圈咁講好唔好啊？臨完之前 ，Sabrina 開始好唔好啊？我 pass 個咪俾你哋傳一個圈咯喎。你未諗到啊？好，你試下。我覺得keep moving 啦，同埋係咯 keep moving 咯 ，keep moving，keep going。好多謝你，俾啲掌聲 Sabrina。到你啦，Leslie。我覺得咧係action speak louder than word。Okay, action speak louder than words. Thank you. Life is beautiful, isn't it? Oh, that is beautiful, isn't it? Okay, thank you. Lucky you。嘗試才知答案。嘗試才知答案，掌聲。博盡無悔。博盡無悔，我哋年輕人嘅心境。呢個係開心活着。開心活着，多謝你。我覺得人生真係如演戲，要自己演出一個比較燦爛嘅人生。OK，多謝，人一次演戲演出個燦爛嘅人生。Be an action taker。Be an action taker. Thank you. 一分耕耘一分收穫。一分耕耘一分收穫，見到你有寫低啊！做就對啦，做做就對啦。做就對啦。OK， 多謝 Amy。做自己想做嘅事，做自己想做越做越好。越做越好。OK， 哇。Banana gives you lemon example. OK， Emily。OK，thank you。Love myself is the only treasure. Only treasure。Thank you。多謝大家。哇，勁唔勁啊？呢啲人生嘅格言，同埋我哋好勁嘅係，我哋每一句係重複㗎。係啊，就再一次印證我哋每一個人都好特別，好 unique 㗎。係啊，咁啊靠你哋咯喎，靠你哋去補習嘅時候，幫小朋友揾翻佢哋好 unique 個一面出嚟啦。我哋咧就講緊話，呢個係頭先個 career anchor 啦，係啦。咁我哋其實頭先做咗咩咧？我哋其實咧話雲生涯規劃，有一個人咧喺嗰個意見書問題就話生涯規劃點樣可以唔離地，係啦。咁我而家都想答一答呢個問題。我哋生涯規劃咧，你點樣離地咧？你為做而做就係離地啦。你就咁俾啲問卷去剔，然後睇下個分數，邊一個科目啱，邊個行業啱。你覺得小朋友有冇感受到呢一個同自己關事啊？冇感覺啊，冇錯啊。所以我哋今日呢個 approach 敘事生涯治療，點樣幫自己可以幫小朋友減壓咧？幫小朋友可以揾到啲目標咧？就係一路傾故事，一路整嘅嘢嘅過程，佢好開心，佢覺得同自己係有感覺嘅關事㗎。咁呢樣嘢先可以喺佢個心度留得耐啲。所以我哋話，我哋做嘅係心嘅工作。係啊，包括你哋同佢哋補習、佢哋傾偈，都係心嘅工作嚟嘅。要有溫度，我中意個 warmer， 係啦，要有溫度，你先至能夠捱得過呢一段旅程嘅。咁我哋咧想講就係話，我想你哋影低佢。其實我哋今日就係做咗呢一個流程啦。係啦，我哋有流程跟嘅，就係先創咗一個故事啦，嗰個報代人生嘅故事啦，發現你有啲咩特質啦，然後我哋有講你曾經喺生活中點樣可以幫你認即打個大腦㗎，跟住你之後將來會點樣用呢？呢個就我哋傾得少啲，但係你哋可以回去諗下，
同埋你哋嗰個 life motto 嗰個人生嘅格言係咩咧？最後就係而家呢一個點頭，係啦，一個接受自己、接納自己一個 groundedness 個 anchor 嘅感覺。咁樣做嘅話咧，我哋就覺得小朋友就留得住啦。在座咁多位小朋友都留得住啦。呢一個係最生涯規劃嘅一啲目標嚟嘅。我哋希望小朋友可以將佢嘅生命喺故事裏邊呈現出嚟。我想你哋而家望翻一開始嗰張牌仔啊，最後3分鐘。一開始嗰張牌仔仲喺咪度話你哋收得好好嗰張卡仔。我想你呢一刻望下佢，你覺得你解有冇咁大壓力啊？一開始有冇一開始咁大壓力啊？都有壓力嘅，係啦，點會即刻冇咧？但係你會唔會覺得你開始多咗啲方法可以處理你手上面嗰張卡仔啊？係啦，執衫嗰啲你就記得用翻嗰個3個英文字母幫下你手咯喎。如果你有 S 就即係等於你要揾人幫手咯喎。係啦，所以咧我哋揾咗生命嘅呈現之後咧，你望住咗張卡就係你失控嘅畫面。但係你講完故事咧，你就係攞翻你嘅秩序感啦。因為你知你有啲咩方法可以幫自己，然後你知道自己係一個點樣嘅人，你知道就算解決完呢個難關，你最後嘅目的地，你係想去到，你想你退休嘅時候係咩狀態咧？你其實已經好清晰，所以係一個好清晰嘅感覺已經出晒嚟啦。所以咧，到最後我哋今日係講時間管理啊嘛，唔好意思，真係好忽略咗呢一 part。其實我想講話時間管理咧，我哋最多時就係講緊話將大目標變小目標啦，安排優次啦，係咪？其實呢啲技巧咧，我覺得我唔使講咧，其實你 Google 一 click 咧，大把㗎嗰啲方法，係啦。但係最重要係乜嘢啊？又係翻去一開始我哋嗰個 slide 啊。當一個人係好大壓力，唔知道自己為咩而生活嘅時候，你同佢做唔做到嗰堆時間規劃啊？做唔到，係啦，你都要安撫咗心情，俾埋啲工具佢。而家你哋睇下，你哋 show 出嚟，一人一個勇氣嘅襟章，你哋可以互相俾大家望下，你哋舉起少少得唔得啊？你哋個勇氣襟章，係啦，其實呢啲全部就係你哋有方法啦，係啦。咁你覺得自己有方法、有底氣之後咧？你再同小朋友做過一堆時間管理嘅技巧咧，其實就事半功倍啦。OK， 所以咧今日咧我哋嘅節目就係咁啦。去到整合咗人生之後，其實小朋友會覺得對於時間嘅觀念已經唔同晒啦。我有一個目的地我想去㗎，我有咁多工具等住我用，我仲會唔會好咩同埋咁拖延啊？就會少啲㗎啦，呢個感覺，因為我覺得我要把握時間去到我想去嘅目的地，所以我哋話個 time perspective 都會改變埋。OK， 咁所以今日就嚟到呢一度啦，多謝咁多位，有冇問題啊？